咁跟住落嚟就係第五條啦。咁條題目就講緊有兩個 star 有相同嘅 apparent magnitude，咁就問你個 radius 嘅比例。if 個藍星係紅星嘅2倍溫度，咁我哋知道咧 apparent magnitude 咧其實就係 intensity，咁就等於翻個 luminosity 除翻個 area 啦。咁同時間都等於翻呢一個嘢嘅。咁我哋代翻條式啦，咁就寫晒兩個星星出嚟，咁先寫藍色。咁藍色咧就會係咁，到紅色咧就會係咁樣。記住個 T 係要4次方。咁我哋上下除一除啦。咁由於個題目係問 blue star 對 red star 嘅 ratio，咁就會係呢個嘅調轉，咁就為 A 啦答案。